然係咁嘅話，可以應該上面冚蓋，上面冚蓋。試啊！哇，好成功啊！咁樣會，哇得到，你個我轉翻去住我嗰度。啊呢度個紅色嗰個其實呢度個紅色嗰個。你要對咗位先，跟住先。當佢出完藥之後咧，就會有咁嘅響鬧聲啦。咁呢個時候你唔需要驚嘅，只需要撳呢個掣撳多次。咁首先你要做嘅嘢咧，就係一起身你要食藥啦，咁你就撳一撳呢個掣。咁首先第一隻咧就係止咳嘅藥，咁呢個止咳藥咧每日就食3次啦，每次1粒啦。咁你咧就要定時食嘅。咁另外咧就係哇！唔緊要，用我哋呢部機啦。咁而家就開機先。